Hello，大家好，我係輝 Sir。掉頭泊位、斜路停車、開車，大家就成日做啦。究竟大家做得穩唔穩定？自己嘅水平去到邊度？好可能連自己都唔知道。如果你都係唔知自己狀態到邊度嘅話，而經常自我感覺良好，好可能考試肥咗腦都唔知咩事。今集我哋大家一齊探討下，究竟呢三樣嘢包括啲咩喺裏邊啦。喺駕駛考試裏邊，喺我哋呢張紙嘅左邊呢一排，斜坡開車、斜坡停車、窄路掉頭、倒後及停泊呢四個項目裏邊，就組成我哋嘅月報試。大家好多人都唔知道呢張紙點睇。其實呢張紙呢，點解中間會有兩排格仔呢？好多人都唔知點解嘅。其實我哋呢張紙點樣睇呢？就係將呢張紙斬開一半，左邊就歸月報，而右邊就歸丙報。即係話，如果中間呢一排嘅項目喺左邊格仔嗰度剔咗嘅話呢，即係你做月報試嘅時候呢出現嘅犯錯，而喺右邊嗰邊就係丙報試。好，我哋成日講掉頭泊位、斜路開車、斜路停車啊，其實我哋簡稱又叫掉頭泊位啊。咁其實好多時都係斜坡停車、斜坡開車都會好多人忽略而犯錯嘅。其實我哋斜坡開車、斜坡停車咧，包括啲咩呢？包括我哋有我哋嘅駕駛意識啦。你將會停車嘅時候，我哋會控制車速，打翻盞燈，話俾後邊嘅車聽，我準備前面靠左停，揾一個適當嘅位置。有時考官會俾指示我哋，有時考官會同你講前面安全位置停啦。咁你就自己揾位置停。好啦，當我哋發出咗信號之後，觀察後邊嘅交通情況，咁我哋就會望左鏡，然之後慢點，然之後就慢慢挨過去。埋去慢慢停低架車，盡量唔好停咁急，打齊燈。埋去嘅時候牽涉一個軚盤嘅操控啦，視線嘅轉換啦，因為我哋望完鏡擰完頭再望翻前面挨埋去啊嘛，牽涉軚盤嘅控制啦。其實簡單一個挨埋去左邊停嘅時候呢，我哋已經牽涉好多駕駛意識同埋基本操控上面嘅技巧。當我哋挨咗埋去停，然之後拉翻手仔空波嘅時候，考官好多時都會叫我哋安全之下就開車啦。咁其實就等於斜路開車啦。好啦，由我哋入波，準備摩擦點，打右燈望鏡開始。咁其實已經牽涉一個操控同埋駕駛意識喺裏邊。好啦，當我哋擰埋頭，再鬆手就開，唔留後開到出去。開咗車之後，然之後就踩大啲，有轉二波。如果棍波車嘅同學仔就會咁啦。自動波嘅同學仔就入波，揾起動點，打右燈望右鏡，擰頭，然之後就開車，然之後正常咁樣行車。咁裏邊唔單止牽涉你嘅操控要揾起動點，而且仲牽涉我哋要打燈望鏡擰頭視線嘅轉換啦、扭軚嘅技巧啦，同埋點樣加速穩定咁樣開翻架車上去。簡單一個開車動作已經包括咗我哋操控嗰三個重心：速度控制啦、開車停車啦，同埋我哋軚盤操控啦，同埋我哋視線嘅轉換。仲有我哋駕駛意識，有車係點，冇車係點。有車我哋唔喐住，冇車我哋嗱臨就開車啦。如果手慢腳慢慢摸摸呢，就好可能變冇車變成有車噶啦。咁裏邊都係牽涉我哋望鏡嘅技巧，同埋我哋能唔能夠將架車控制一個妥善嘅速度去把握呢個機會開車。而去到我哋窄路掉頭同埋倒後及停泊，即係我哋俗稱嘅掉頭泊位啦。我哋應該點做先至可以做到百發百中呢？先講掉頭啊，窄路掉頭裏邊包括 item 7、8、9、10、11、12，裏邊包括我哋慢車快軚啦，我哋一定要前一手後一手，再前就要三手軚走到出嚟，否則嘅話呢，再向後褪就第四，再向前就第五手，咁樣就會肥佬噶啦。而且我哋前同後都要攞得夠盡，否則嘅話我哋攞得唔夠盡就用唔盡啲位，架車唔可以盡量咬彎佢嘅話呢，我哋就會有可能第三手出唔返去。咁但係同時我哋需要擔心嘅就係我哋前同後若然攞得太盡嘅話呢，我哋碰及物體即係撞中膊或者後邊撞中鐵欄都好，
咁我哋都會肥佬噶。仲有一個規矩就係我哋成日都會講啦，就係唔可以扭死軚。其實我加多少少注腳啊，除咗唔可以扭死軚之外，其實我哋要加多少少認知，就係我哋要配合一個慢車快軚。我相信好多同學仔都冇細心理解過呢個用意。所謂慢車快軚講個比例，並不是話我哋將架車放到好慢好慢，將個軚去到風火輪咁快，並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話只要我哋控制架車好慢，可能係兩寸兩寸咁行，兩寸兩寸咁行，相對嚟講我哋攞軚嘅幅度大，而且穩定地大手大手咁樣攞，其實配合翻個比例，我哋已經算係一個慢車快軚。因為只有慢車快軚先至可以俾我哋喺一個好短距離將架車咬最大嘅角度，否則嘅話，如果你架車行好長嘅距離，然之後你假設上係攞好快嘅軚，其實事實上你用咗好長距離呢，都係做唔到慢車快軚嗰個效果，結果架車就會咬嘅角度唔夠大，令至你第一個步驟、第二個步驟呢就會蝕咗好多位，令架車唔可以盡量轉向嘅時候，咁第三手就出唔翻去啦。咁我哋成日聽人講唔可以扭死軚嘅喎，咁扭死軚其實事實上係咪必然嘅肥佬呢？其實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只要大家唔好太誇張，扭過分嘅死軚呢，一般嚟講係考試都會冇事嘅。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完全唔扭呢？咁呢個問題就嚟啦。今日我哋講嘅重點亦都係呢個。如果我哋完全唔扭死軚，究竟大家考生做唔做到慢車快軚呢個效果呢？我可以憑我經驗咁講俾大家聽，好少可以做到，大概可能10個裏邊得2至3個做到呢個效果嘅啫。咁即係話，如果你冇足夠嘅基本操控制手腳協調去進行，腳又印下，手又扭大手嘅話呢，理論上你就做唔到慢車快軚。咁我練熟啲咪得咯，冇錯啊，大家講得啱啊，練熟啲就得噶啦。但係如果我哋透過短短一個學車嘅時間，可唔可以俾我哋喺裏邊掌握到呢個手腳協調呢？答案就係通常都唔得嘅，除非你本身都係運動底，啲手腳比較聽使啲，咁就或者好啲。否則嘅話，如果你係讀書底比較好靜嘅話呢，通常喺短短嗰幾堂裏邊呢，都唔能夠好好掌握呢個手腳協調。換句話講，即係佢唔能夠做到慢車快軚。即係話佢唯一一條生路就係攞多啲死軚先至可以做到慢車快軚嘅效果，否則嘅話呢，佢一係就係撞，一係就做唔到三手出翻嚟個效果。講到呢度，好多同學仔都唔覺得自己有咩操控問題啊！我平時做到10下做到6、7下咁樣啊，咁有時可能師傅提下你，咁就步驟問題啦；有時可能師傅幫下你腳踩下呢，可能就技巧問題；有時可能你做到就冇理過慢車快軚呢個問題。其實一直都係存在，所以如果大家都有操控嘅問題，網課可以幫到大家喺單元2、3、4可以針對性俾你練腳啦、練手啦，同埋將手腳夾埋一齊。只要可以練好呢3個單元嘅內容嘅話呢，大家就可以將技巧原本搬翻去揸車嗰度用。就算練唔到都好，起碼透過呢條片，大家都知道點樣去拿捏一個慢車快軚嘅效果。好，跟住我哋講下攞死軚。好多同學仔都會聽過唔可以扭死軚，咁唔扭死軚，結果就會變成喐得太多車，一係就撞過晒龍，一係就第三手出唔翻嚟。其實大家可以細心諗下，如果我哋撞或者第三手出唔翻去，係咪必然嘅肥佬？如果係必然嘅肥佬，咁其實退後2步嚟講，我哋扭啲死軚唔撞，或者扭啲死軚第三手出得翻去，呢個係我哋最大嘅利益。但係大家聽清楚喎，千祈唔好誤解我嘅意思喎。我嘅意思只不過係最大嘅利益，呢個係我哋嘅過渡期。我哋透過呢個過渡期，應該係可以慢慢掌握到手腳協調，然之後攞死軚嘅情況應該係逐漸減少至到熟悉，然之後可以應付考試。咁但係好多時學生練習嘅時候時間唔多，或者去雞手鴨腳，或者去市場排隊排咗一大輪先到去做一次，根本就冇一個適當嘅時間俾佢練好個手腳協調，結果就硬住頭皮去考。好啦，如果硬住頭皮去考，都係嗰句，我會建議大家攞死軚係我哋唯一嘅一個出路，否則嘅話你撞咗又係肥佬，出唔翻去都係肥佬。咁但係大家做嘅時候，可能師傅就會督促住你啦，唔可以攞死軚，唔可以攞死軚。其實師傅係冇教錯嘅，但係問題係你點樣先可以做到手腳協調？透過簡單嘅工具可以練習，網課幫到大家，或者你喺裏邊已經吸收到，恭喜你，你哋可以透過學車已經掌握到呢個技巧。
唔同層次、唔同水平、唔同需要嘅學生都可以有唔同嘅練習方向。並不是每個人都可以坐喺架車度練習到全部過程，亦都唔係每個參加網課嘅人都可以練得好好，然之後走去考到試嘅。但係我相信，當你哋大家了解你嘅狀態、技巧需要啲咩水平，我相信大家就可以好合適咁揾到自己嘅練習方向，從而去改善你嘅駕駛技術。好，最後我哋講倒後及停泊，即係簡稱泊位啦。同樣地，我哋都係要慢車快軚。策略上，我哋每做一個步驟呢，其實我哋會有啲 mark 啊，俾你去到某啲 mark，到位就攞軚，到位就回軚咁樣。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好多時預設就會追求咗順住架車到 mark 就扭軚，順住架車到 mark 就扭軚。我哋好多時都高估咗自己嘅能力。喺呢度，我想俾個參考嘅方法大家。其實我哋不妨未到位之前印下迫力啊，印下迫力，印下，只要唔係太錯，其實印下迫力都並無不可㗎。印下迫力，直至你見到個 mark，見到要望嗰度，我哋不妨揼一揼停佢，揼一揼停佢，唔太錯，睇清楚係咪到 mark。如果未到，咪喐多下咯。如果到咗或者過龍，咁你記住提自己已經過咗龍啦。我哋要扭軚扭快啲，喐車喐少啲，少過平時，快過平時。咁先至可以追翻過咗龍嗰啲位置。唔好睇少呢個印迫力嘅習慣，佢好多時都會令我哋多啲印，了解個迫力。然之後我哋透過攞軚印迫力呢，我哋好多時都會強化到手腳協調。如果你唔能夠喺駕駛練習裏邊強化你嘅手腳協調嘅話，應該就要透過其他方法，例如網課啊，或者你自己揾啲練習做下，關於手腳協調都可以嘅。所以呢，大家亦都會留意到，如果平時好動、扎扎跳、喜歡運動嘅朋友咧，應該學車會比較輕鬆少少嘅，因為佢哋嘅手腳協調都係比較容易掌握啲嘅。泊位嘅步驟都係一樣，我哋只有向後褪啦，唔可以向翻前啦。向後褪，直至你褪到位，咁你就拉翻手掣 P 波或者拉翻手掣空波，搭考官拍好。咁喺後嘅過程，我哋停下喐下得唔得呢？係可以嘅，唔單止你停下喐下都得。你甚至乎可以拉手掣 P 波，再入翻波，再繼續褪後都得，只要你唔好向翻前就可以啦。而且過程裏邊係唔可以撞中雪糕筒啦，撞中石壆。泊咗入去之後，要滿足泊位嘅需要，例如私家車前後界唔可以踩，側邊石壆同界唔可以踩啦。貨運嘅話呢，後邊要進入黃格啦，車尾左邊唔可以中壆，右邊唔可以踩界啦。直至你褪到夠後，你覺得冇需要再後啦，你就同考官講泊好。當你講咗泊好之後，你就唔可以移動架車，例如褪後褪前都唔得㗎啦。只要符合唔踩界、唔撞壆、唔撞雪糕筒，其實我哋泊位就可以合格㗎啦。同掉頭一樣，我哋都係有唔可以扭死軚嘅動作，但係大家唔知留唔留意到喺我哋倒後及停泊裏邊13至16呢個 item 裏邊係冇包括車輛停定時仍然扭軚嘅，或者車輛停定前未有回軚嘅。其實我哋只係窄路掉頭裏邊嘅90係有扭死軚呢個 item 嘅啫。換句話講，泊位咧其實係冇死軚呢回事嘅。不過咁，以輝 Sir 嘅睇法，你泊位都唔可以太誇張扭死軚嘅。如果你太誇張扭死軚嘅話，咁你掉頭都可以秋後算賬噶嘛。如果你泊位扭死軚扭得好誇張，照計你掉頭都會扭死軚扭得幾誇張下噶嘛。咁掉頭阿 Sir 就會剁咗你噶啦。只要明白呢個概念，其實我哋掉頭掌握到唔扭太多嘅死軚，我哋只要喺一個短嘅空間攞得晒我哋要攞嘅軚，做到個效果，滿足咗掉頭嘅需要。泊位嘅時候，我哋策略性某啲步驟我哋數圈要數得好謹慎嘅話呢，例如我哋中間嘅步驟要回直回2圈啦，其實嗰啲就不妨踩停佢回1圈，喐少少車再回1圈，或者如果你真係冇信心做嘅話呢，一個半個步驟死軚呢，我相信泊位係唔緊要嘅。但係都係強調咁同大家講，我唔係喺度教大家扭死軚，而係話只係你唔熟嘅狀態，而你又好容易失手，退而求其次。不妨喺嗰啲步驟攞下死軚，並不是表示叫你扭死軚就唔使繼續練習。但係有時我哋練習時間不足，或者你好倉促，或者練得好少，或者練得好差，咁呢個都係不失為一個補救方法。好啦，今集就同大家講斜路停車、斜路開車、窄路掉頭、倒後及停泊裏邊包括嘅嘢。其實簡單好概括咁樣講，就包括基本操控嘅核心啦，速度、視線同埋轉向。喺呢3個操控核心裏邊隱藏包括咗速度同轉向
嘅手腳協調。所以我哋呢3個核心裏邊，你當係4個核心。只要呢4個核心處理到，你先至可以透過一啲比較公式化嘅步驟，做到掉頭拍位嘅效果。有時有啲同學仔記步驟記得比較生疏啲，甚至乎用死板嘅方法記嘅話呢，多數都係考試會緊張做唔到嘅。所以我哋就算我哋有操控嘅核心幾樣嘢，然之後再理解埋掉頭拍位嘅步驟方程式之後，其實越步試就係一個手到拿來嘅簡單項目。透過呢條影片，希望大家可以真正了解究竟我哋嘅操控核心裏邊出咗問題啊！咁我哋練習多啲，或者參加輝 Sir 嘅網課都可以幫到大家。定係還是我哋步驟嘅問題，靠死記爛背？究竟我明唔明白裏邊架車係點樣扭、點樣轉向呢？呢個就係理解嘅問題。然之後就係駕駛意識啦。究竟我哋斜路停車挨左打燈有冇望鏡令頭呢？開車有冇望鏡令頭打右燈呢？或者我哋喺泊位出翻嚟嘅時候有冇打右燈望鏡令頭呢？掉頭嘅時候有冇留意交通情況啊？會唔會淨係望死一塊鏡冇望下其他呢？咁呢啲就係意識問題。只要明白自己嘅問題出喺邊，再加以訓練，其實揸車並唔係一件難嘅事。呢條片分享到呢度，祝大家考牌順利，揸車愉快，下集再見，拜拜。